啲飯店仔都炒菜出嚟做賣啊！炒菜出嚟賣，煲仔飯，窩蛋煲仔飯。紅記雞粥，冇人食，都冇人食啊！就係咁差啦。打包碟頭飯啊！係買菜啲人出下嚟嘅，解放條腳。18號。安寧啊？啲安寧好似係600幾啊？我第一先我散晒啲啦。呢個係咪紫油啊？佛山嗰隻喎。白雲山㗎。嚇？白雲山冇佛山嗰隻啊？冇佛山喎。俾我睇下。啊。佛山嗰隻佢。啊！俾我一樽。有冇台灣蝦？台灣蝦有葱雞嘅喎。
喎，係咪會員嚟嘅？唔係啊，咁呢年價係789，而家係咁呢個預告活動都係710。炒龍鋪做咩嘢？身份證登記啊！手機號碼。198。可以。有冇西嚟啫？有冇石奇咁冇茶？冇貨。等整有冇？都冇。車嘛？等陣咧，好似搭帽啊，先生。呢個牛龍鳳都得㗎，即係2盒先係。3盒咩數高嚟3，6盒咩數2盒嘅嗰個好安嚟。6嗰個1盒嘅安嚟。呢個反版嘅呢個反嘅幾好。乜藥都冇晒，感冒藥、咳藥。你睇下啲食肆咁樣點開？新開嘅依家食魚，人都冇隻，點開？人都冇隻。成日想嚟呢度試下，但係冇人食，唔敢入。唉，點做生意？幾膽，當然都冇人。